係嘛？咁如果冇咁多嘅話咧，你國際之間貿易就會窒住窒住，影響人類發展。咁所以咧，於是咧就大家咧就都講啦，發行紙幣，因為紙幣嚟講攜帶又容易。咁另外一樣都透過一個協議咧，係讓除咗你發行一億英磅，你就要有等值一億英磅嘅黃金放喺黃金庫裏面之外咧，另外仲可以有一個叫所謂特別提款權。呢個就特別提款權，即係話你除咗放黃金響樹嚟到作為你發行幾多貨幣嘅保證之外，但係每一個國家仲因應佢情況而給予佢一個額度，你就可以利用呢個額度咧嚟到去發行一啲嘅貨幣嚟到使用。好啦，咁於是乎大家就同意將嗰啲嘅佢發行貨幣嘅儲備嘅金放響美國洛克斯堡黃金庫，亦即係國際國際貨幣基金會放響嗰處，一般嚟到講就唔喐嘅，最多係劃撥嘅啫。我剛才講過啦。咁啊，美國咧，但整整下咧，各國咧唔夠咁多黃金啊，於是乎咧就都唔可以再兑換翻英國啊、法國啊、德國啊、俄羅斯啊咁樣唔肯兑。就只有美國咧一個國家拍心口，可以只要你哋將國際嘅結算嘅貨幣以美元嚟到作為定位，咁我就 OK 啊。咁你哋咧換翻嘅話咧啊，攞賺咗我嘅美元，你五時三刻你隨時咧攞嚟俾我換翻黃金。美國有種，因為佢有銀。因為美國咧，響呢個上世紀三四十年代嘅時候咧，計算過全世界嘅自有人類以來咧，一路生產黃金，以當時嘅每一盎司嘅黃金，等於$35咁樣嚟到計價話咧，大概係人類有史以來一路所生產嘅黃金總價咧，大概係八百億左右。咁啊，後來咧就可能啊，就用響首飾啊，用響佛嘅金身啊，或者用響啲人嘅牙嗰處，就冇八百億咁多。但係作為係中央各個中央銀行存響嗰個嘅國際貨幣基金會大概是500億，咁500億即係一盎司等於$35嚟到計，大概500億嘅時候咧，美國咧一個國家係佔240多億，即係話差唔多係佢佔一半。而當時美元咧流響外地發行啲美元，而流咗出去外邊嘅外國所揸住嘅，大概50億左右。咁你50億，你隨時嚟換，我咪換翻俾你咯，係嘛？但只要你咧係以嗰個嘅我美元咧係作為結算貨幣，咁呢個咧就冇問題嘅。特別係喺1944年布列頓森林會議裏邊咧，就確定咗一樣嘢，官價作為結算價就係一安士等於$35。第二，任何國家嚟到換我嘅美金，我都一定換俾佢。嗱，呢個咧係布列頓森林會議。好啦，但係之後嘅話咧，世界變啦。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後，歐洲唔掂啦，美國就每一年都要60-70億輸送去俾佢，咩馬歇爾咧援歐計劃啊等等，啊呢個一樣。第二樣嘅話咧就話日本復興、德國復興，於是乎調翻轉頭喺國際上咧係侵奪美國嘅市場。第三嘅話咧就美國人咧嗰啲肥屍大隻個個要去旅行啊，坐遊船啊，
咁結果咧，去到每一度地方就使錢。第三嘅話咧，韓戰同埋越戰嘅話咧，都讓美國大量花錢。美國響越南所花嘅錢300亿。嗱，300亿係一個咩概念呢？如果你將一張美金一路撥落去嘅，你就可以由地球一路撥到上去月球，再由月球撥又撥翻落嚟地球，撥又撥上去，如是者來回10次，300亿美金。如果你咁樣撥嘅就係咁樣錢。咁因此我你美國嘅咧係嗰個響外邊嘅嗰個錢咧流得太多，周圍流淌出去。咁仲有一個衰仔咧，係咩咧？係法國。法國一向咧就睇唔起英國，但唔老禮美國。佢認為英國咧係美國契弟佬嚟嘅啫。咁而且咧，你美國財大氣粗，好唔順。所以咧，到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後，阿爾及利亞要獨立嘅時候，大家搞唔掂，因為法國係屬於內閣制，內閣制嘅話就選國會多數黨領袖出嚟組織政府。但假如果你嗰個國家咧冇一個好強而有力嘅執政黨嘅話，就死梗，因為咧好多嗰啲嘅政黨要聯合埋組織聯合政府，咁一下唔啱嘅話咧，一句唔傾唔埋嗰個又散檔，所以呢個法國咧對埃及咧冇得搞，咁於是我就請翻大高佬出嚟，大高佬話得，你請我出嚟得，但我要講明，要將憲法改變，總統係有實權，唔係總理有實權。總理咧係內閣制嘅話，就係由國會選舉。我嘅第五共和嘅嗰個嘅總統咧就話：我委任邊個總理，而我委任邊個總理話，你哋國會唔能夠將佢推翻。咁大家冇曬辦法，咁於是又揾翻佢出嚟，揾翻佢出嚟犀利啦！一出嚟話廿文廿武啦，係嘛？點解咧？只有佢可以解決啊嘛。咁但佢一上場嘅時候咧，除咗拎笨笨嗱。我哋俾阿爾及利亞獨立，唔好再咩啦，唔好話歐洲有優法國，咩非洲有優法國，唔好講呢嘢啦，呢個以後嚟嘅。我哋全心做好我哋法國。嗱，但係咧佢唔 like 法美國嘛，所以佢做兩樣嘢。第一咧，就將北大西洋工作組織就趕嚟巴黎，佢又唔退出喎，佢將趕嚟巴黎，所以北大西洋工作組織就係響布魯塞爾。另外一個嘅話咧，你美國啊嘛，話啊嘛，你任何一個國家啊嘛，賺到美元啊嘛，可以向佢換翻黃金啊，咁樣換翻黃金啊，換翻黃金係用飛機啦，嚟到將佢載翻去法國啦。咁所以搞下咧，美國咧就唔肯啦，因為咧，到1975年嘅時候咧，當時咧尼克遜做總統，冇曬辦法。越南搞到佢滿頭煙，班友咧就每逢星期六、星期一就走去公園嘅樹彈吉他。我們要愛，我們不要我們要和平，我們不要戰爭。希特勒就響嗰陣開始，係嘛？咁再加上咧嗰、那個嘅國際貿易冇辦法啊，美元大量流出去，所以佢就決定1975年。嘅8月1日，佢就宣布從今日開始，任何國家即使係中央銀行，唔可以向我美國攞美元嚟到去攞黃金。呢個第一。第二嘅話咧，就話以前黃金咧採取兩價，就係一個咧就有官方嘅價格啊，作為國際嘅結算；另一個就自由價格啊，響市場上咧，所以早年嘅話，每一兩210几蚊，你行過嚟敦道就可以跌啲貨，但係而家每一兩1万几蚊，係嘛？時勢唔同，所以咧啲人話10年黃金變難同，因為黃金係冇得好似企業啊股票直息嘅係嘛？所以10年黃金變難同，因為你揸住嗰黃金嘅話，冇乜升值，
但係嘅話，嗰、那個嘅通貨膨脹啊等等，以前嘅就咁樣，但係而家唔係喎。話自從嗰國際上面貨幣危機之後嘅話咧，大家鬥搶黃金，鬥搶黃金。咁啊，譬如話而家啊，德國啊啊美國啊最多咧，英國最多啦，啊，跟住係德國同埋法國啦，啊，咁俄羅斯嘅話咧，都搶喎，佢都有係啊。1920吨左右，我哋中國就大概1840吨左右，大家鬥搶，咁所以啊，黃金喺近呢幾年咧，都係居高不下啊。蘇聯嘅時期曾經賣過黃金嘅原因咧，就有兩樣嘢。第一，當時嘅石油價格唔係咁好，佢需要係多啲外匯收入。另外嘅話，佢有兩樣嘢係需要的，一樣咧就話佢俄羅斯佬即係蘇聯佬嘅話咧，佢哋響冷嘅天氣啊，大家要食好多肉，係嘛？食肉嘅話就要買嗰啲嘅，買個肉熟鼠啊嘛，粟米嘛，但佢又冇粟米生產啦，咁於是咧就要靠賣黃金嚟到去啊買啲粟米。再另外一種咧，你估唔到嘅就咩咧？向美國買開採石油。那個機械，咁點解會咁樣？因為佢俄國嘅石油咧係喺5000米之下，佢自己係冇法子生產到呢咁深入得咁緊要，所以佢要向美國佬買。美國佬就話你要用我美元嚟到買我嘅嘢，你都盧布我唔啱。咁所以咧就近除咗蘇聯時期一路都係響瑞士買黃金之外，其實咧近呢十零廿年嘅話，各國都喺度爭購黃金啊，咁所以咧就十年黃金變萬銅咧呢句話咧，就嗰個正確性咧就係啱嘅。咁我咧嚟扯扯，係咁講啦。你呢、這個唔成熟啊？你呢、這個？